電動車爆電好危冇㗎。其實你唔好話電唔電動車啦，你一架咁嘅車，普通嘅車咁樣冚法啦，百一冚落去啊嚇！即係都出事嘅，都好出事下嘅，真係百一冚落去啊，唔係少嘢㗎。呢個買即都所以，其實電油車嗰個意外都非常之多嘅，電動車都好多，電油車好多。咁所以今次就唔關電動，唔係淨係電動車，因為太快啦，即係據聞係開到百一啊嘛，高速開百一其實真係好誇張嘅。香港股市係咪可以人為操控？有人話邊有咁多資金去控制？但你見住佢追住啲紅牛嚟殺，跟住啲指數真係嗱，呢個可能只係一個 coincidence 嚟嘅，即係唔係話喂佢追住嚟殺，因為呢個係其實可以係一個 mass psychology 一個影響，即係譬如啲大馬位23,000咁樣，23,000哇，衝行啲牛證就死晒啦今日啊，譬如。23,000咁點解23,000會咁多牛證，又點解追住佢嚟殺咧？第一，呢啲大馬位實多人報喺呢啲位嘅23,000牛證24,000紅證咁樣咁你追住嚟殺就係話有嚿錢有個人有班人啦哇！你呢度咁多啊，我追住嚟殺先。咁你要即係其實係咪有人去追住嗰個位嚟殺咧？你一定要即係嗰個人唔係癲㗎嘛，即係佢神經病咁啊！有殺冇賠啊！嗰啲癲佬正傳就話啫，咁佢都要計數噶嘛。我殺晒你啲牛我會執到幾多先？我要用幾多成本去殺晒你啲牛先？我要做好多嘢嘅喎，你唔好以為港股跌即係操控住跌200-300點嗱，啲用個價去操控一回事吹懟你200-300點唔係咁易㗎，港股嗰個市值都好大㗎。你騰訊嗰啲唔係話我拎貨出嚟懟佢又會死啊，除非你南非股東加埋，即係你諗下，我拎好多騰訊出嚟懟，諗住懟冧個指數，懟到落去23,000，懟穿佢，我就有騰訊我懟啊！咁你嗰日你又唔知道阿里巴巴可能升咧，匯豐、中移動都係升咧，咁你懟隻騰訊落去，咁其他嗰啲升喎，咁我咪泥牛入海，係咪先？如果唔係咁容易嘅，唔係咁容易，所以點解恒指服務公司要打散嗰個指數，兼且佢係用 market cap 嚟計㗎嘛？佢用 market cap 嚟計㗎嘛？美國係用個股價嚟計㗎嘛？即係個指數啊，恒指係個 market cap 嘅 base 嘅，即係市值 base 嚟度計㗎嘛。咁所以其實就唔易嘅，兼且每隻都係佔咗個比重，大概最多都係10%嘅啫嘛。咁即係話我要打個指數落去，打本係300點、400點，追你1000點。你諗下，哇！我中移動又有手貨打落去，我匯豐又有手貨打落去，騰訊又有打落去，我好多嘢打嘅，真係唔係咁容易㗎。咁啊打到落去23,000啦，頂！原來你得即係嗰啲牛證儲埋一堆，原來得個千零張期指嘅。咁其實個成本同埋嗰個收益咧就唔成比例嘅。咁但係當然你有個感覺就係話，喂，點解你嘅嗰啲重災區即係攆埋一堆嗰啲盞係俾人打嘅？咁呢樣嘢即係一個 mass psychology 嚟嘅，即係喂個個都係23,000買牛嘅，槓桿又夠，睇佢個衰款都懟唔穿㗎，懟穿一早懟穿咗啦。咁所以個個都冧咗喺23,000嗰度。咁你話22,800好唔好啊？當然有人會買啦，咁但係22,800就可能嗰個槓桿又縮咗啲喎。咁啲人諗下，個個都23,000啦，咁我都23,000啦。咁而懟落去穿23,000，其實23,000可能本身唔係一個位嚟㗎嘛。但係俾人感覺就係話啲大馬位個個攆埋嗰度先，或者有10個人攆埋落去嗰個位嗰度，第11、12個都會攆埋一個位嗰度。嗰個攆埋嗰個係一個 mass psychology 嘅影響嚟嘅，懟落去就係一個其他嘅影響嚟嘅。好啦，啱啱講過啦，如果你話要操控個指數，懟落嗰個位嗰度會食晒佢嘅，或者升上去我要啄晒嗰啲牛或者啄晒啲熊嘅。除咗你用錢或者用股去做呢樣嘢之外咧，你咪靠消息咯。整個震撼嘅負面嘅全民性嘅消息出嚟，哇！好驚啊！原來特朗普啊癲㗎，佢話打1000% 關稅啊，個市一冧咁搞掂晒啦。咁但係你話係咪人人都可以出到啲咁有份量，而出咗之後個個都驚、個個都聽嘅一啲消息咧？
唔係人做到噶嘛。當然有啲做到咧，啲外媒係做到啦，突然間傳出嚟啊，邊個點啊，嗰個原來有咁樣啊，成個市就冧咗落去，有嘅，但係唔係人人都做到呢樣嘢，亦都係啦，就係睇你得到幾多嘢啦。你殺咗落去，殺晒啲牛，你攞到啲咩啫？係咪先？如果你係要咁，你不如直接做期指啦，係嘛？我又唔一定係打落咩位我先有股食啊！我做期指就沽落去10點又好，100點又好，1000點都好，我逐點嚟計數啊嘛。所以你話睇個牛熊分佈圖嚟玩，即係只係一個心理上邊嘅幫助嘅啫嚇。咁呢個積埋咁多，佢一定殺你㗎啦。咁我喺個位同你做反手對賭咁樣，OK 冇問題㗎。但係你話係咪有個好大嘅根據點會咁樣追殺咧？咁同埋你知道嗰啲牛熊嗰啲積埋嗰啲位，其實變得好快，變得都好快。OK，希望你明白我講咩啦。QQ 嘅會長，你哋呢場已經睇車嘅，香港嗌邊？QQ 點會睇咩車咁就乜？仲駕駛俾條命？點睇標誌？成日咁聽葉鳳道講，其實入面都好多唔合理嘅位，同埋唔止炒人，例如仲有啲張紙咁樣。係啊，合唔合理？俾人炒嗰啲實話唔合理㗎啦。咁你係一個政府，即係美國政府嚟睇就睇大數嘅啫，睇慳咗幾多錢，係咪？跟住先睇個 efficiency 嘅啫。嚇係慳咗好多錢喎，但係啲政府部門係冧晒檔喎，咁請翻咯，係咪？佢冇話唔請得翻嘅。用死車豬個女仔的女朋友加女度幾慘，仲要輸得啱彭哥冇辦法，車禍係咁噶啦，乜車禍都係咁噶啦，冇天意如此，冇辦法，唯有就係南無阿彌陀佛啦。啊，下次唔好叫架車開到咁快啦，其實真係好快㗎啦，你大陸啲高速公路開到咁樣，好犀利嘅，好嘭嘭聲嘅。咁當然咧，SU7本身係一架超級跑車啦，咁超級跑車無論開得慢啊，梗係嘭嘭聲㗎啦。最好咪斷電鎖門啊嘛，咁啊最好道門有個二 A 電芯嘅，撳個掣，同成個門彈嚟，最好有埋啲安全氣囊咁樣咧，啊唔係氣囊啲安全降傘啊，成個人一個 seat 位喺度，一開個踢頂，爆上去搞掂，即係跌爆咗上去之後，你個降落傘落翻嚟都係落翻喺個火燒嘅車度，一樣係燒死。可能撳咗咧，死無對證，中國可以好恐怖。為咗唔賠保證金，索性沖死埋佢，咁又唔會。Tesla Model Q 話用刀片賣15至20萬 RMB，佢都冇乜用刀片電池，因為其實刀片電池架車行得耐嘅電池，一好大問題嘅呢樣嘢，都唔係問題，好大嘅質疑性嘅。你試下你第一代嘅比亞迪用刀片電池嘅車咧，5、6年前落地嘅，你而家同佢講話就得粒電有問題咧，佢唔收嘅，佢唔做維修嘅，係。宣布而家所做緊嘅嘢係咪長一幫到係咩？我真係唔知。我自己個劇本啦，即係佢係編劇，我都可以編佢個編劇啦。我劇本就係咧，尋日我同阿博士做 Patreon 都講，我覺得道指係跌到4萬點嚇，跟住阿 Debbie 就問咧，落到4萬點又好，咩都好啦，3萬5、3萬6都好啦，會彈翻幾多？阿博士就話跌幾多彈一半，即係譬如佢4萬5，佢落到3萬5啊嘛。咁啊彈一半，即係上翻4萬，OK？咁我睇4萬啊嘛，如果即係4萬5去4萬啊嘛，我會覺得上翻4萬4嘅啊。咁我嘅原因咧就係我覺得咧，阿特朗普過多2、3個月之後咧，佢會發覺咧有啲奶奶地嘢啊，有啲奶奶地嘢，跟住就唔係口硬心硬或者口硬心軟啦，就個口就開始軟啦。就不停咁講，其實我哋 American 咧屈緊㗎啦，做嗰啲嘢咧屈緊㗎啦，跟住咧就可以放鬆翻啲，啲制裁啊各樣嘢咧就更屈。我覺得佢會咁樣鬆口嘅，之後跟住個道指就會爬翻上去，爬唔翻上邊個高位，但係會
挨近嗰一隻咁樣。所以我同阿博士有啲唔同，但係大家覺得都見到個底會彈翻一半以上，我呢就一半啦，我就一半以上，即係45000落40000，40000上翻44000，我就咁睇。Tesla 嚟緊先，睇下 Elon Musk 係咪真係翻 Tesla 翻工咯？最好啦，即係佢啊，真係，唉，你估即係嗰出咩戲啊？嚦咕嚦咕咁樣，阿劉德華咁樣依副麻雀台又打得，同時間又打嗰個鋤大 D，嗰度又打嗰樣嘢，你做唔到咁多樣嘢嚇，咁你又唯有係做一樣啊，唔做一樣。咁你主場喺 Tesla，如果佢覺得個主場喺 Tesla，就麻煩你翻工啦，係咪？嚇，個自動駕駛系統嗰粒電啊，電最緊要。香港時間早上4點，香港朋友睡醒先算啦，係啦，可應該係啦。冇話冇，我而家冇玩嘢，又等佢嘛，等佢340啊嘛，唔340都360啦。記住唔好急，最緊要等。有睇 Viu 套三名，見到銀河 logo 嘅電視劇出現，真係匪夷所思，係咩？上一望下，原來粒粒皆星，點解咁益 Viu 嘅？要請晒呢班人拍，真係天文數字。我冇睇喎，粒粒皆星嚟嘅咩？我唔知喎，有啲咩人做我都唔知喎，我淨係知道有套咁嘅嘢啫喎。我接貨嗰啲係場外做咗好多 long put，佢就咪好通，咁啊冇得講啊！咁係咪即係大佬你講緊佢400億嘅批股，你做幾多 long put 先至可以玩到呢個你所謂嘅遊戲啊？唔係咁易嘅喎，因為個 lock size 佢個 size 唔細啊。哦2269，我批股啊真係唔係咁撲街係嘛？我唔係跌好多啫，真係咩？我睇唔到新，睇唔到佢講話批股喎，楊明。你估咋嘛？咁你今日跌都好正常，係咪？咁你無端端爆咗個29個幾嘅高位出嚟，咩將金錢物質幫助窮人？唉，啱啦，你講呢句係啱啊，真係。你記唔記得上面個 PayMe 嗱？你 PayMe 我咧就係幫助窮人啦。咁你又真係功德無量呢鑊嘢。美國冇部車叫雪佛蘭，唔係雪佛龍。雪佛龍同雪佛蘭有乜分別啫？係咪？仲有琴日大師話教主對 Nvidia 嘅目標價60幾蚊咁嚇人，唔係，即係唔係60幾蚊？我話而家有啲 ELN 個接貨價60幾蚊，咁點解個 ELN 接貨價60幾蚊咧？琴日我同阿堂哥喺節目裏邊都講咗啦，嚇 sell 嗰個有個睇法，buy 嗰個都有佢嘅諗法嘅啫，係咪？嚇 buy 嗰個覺得喂60幾蚊接我先至感覺安全嘅，咁 sell 嗰個計一條數嚇，我做一啲 option 去對沖住呢個 ELN 都有數嘅，咁咪丟到咯。咁但係個核心就係 buy 嗰個覺得60幾蚊先至安全，咁嗰下好唔安全㗎嘛？對於啲140蚊揸住 Nvidia 嚟講，咁你諗下，你如果140蚊揸住 Nvidia 正股，你梗係上啲 ELN 啊嗰啲，都係講緊110蚊啊、120蚊啊咁啊爽啦，係嘛？咁而家講60幾蚊嘅，咁你140蚊揸住嗰啲，你唔係啊嘛？但係真係 buy sell 如果做到呢啲咁嘅 structure 係做到嘅話，咁佢真係震㗎喎，唔係60幾蚊係嘛？咁係嗰個 ELN、ELI 個市場 point up to 一個某一個 direction 啫嘛。唔係話我睇 Nvidia 60幾蚊啦，我冇講過。唔係 Nvidia 可以 put 到落100蚊嘛？我覺得得嘅，得嘅，可以猜佢嘅真係。3896金山雲，金山雲咧，你9個幾買啊？而家7個6，我覺得咧，你成9蚊買嘅，跌咗個幾落嚟㗎啦。其實佢好早穿50天線。
不如就你睇翻個十字交叉啦，8.4咗緊啦。萬一見到8.4，我覺得要走啊。但係啊，如果佢上唔翻8蚊邊咧，我覺得要走。佢都8蚊，你睇8.4，呢個係嗰個20天線同50天線嘅交叉位嚟嘅。咁如果你8蚊呢啲位，8蚊就啱啱就係10天線嚟嘅。除企唔到咧，你就要走。企到就睇8.4。你上翻9蚊會比較難少少嘅，因為你知道呢啲雲咧就係、是、之前阿里巴巴嗰邊嗰壇蔡崇信講完之後咧就開始跌啦。呢啲即係話啲 AI 泡沫啊，嗰啲雲似雲，搞狗唔似狗嗰啲唔掂嘅，咁樣講完之後就散咗落嚟啦。有冇 Tesla、ELN、Amazon 個價係咪都好抵？唔係咁講，唔係個價抵唔抵，你接唔接到嘅啫。即係你問你個 banker 攞啲 ELN 嗰啲 terms 嚟睇睇，即係佢有個息，譬如你半年咁樣，你收個息咁啊。但係如果跌到某個價，你要接貨，咁你要睇下呢個 terms 啱唔啱你何車嘅。即係好難講抵唔抵嘅，唔係咁計。269你唔使問我啊，總之從逢親藥我都毫無興趣啊。國內好多高速上限120 km， 係咁你上限係咁多，但唔一定去到咁盡㗎嘛。咁你可以即係女仔之家有啲保留都得㗎，係嘛？關稅之後應該成班一齊對抗美國，到時應該幾麻煩。驚係咁咯，而家共和黨咪驚呢樣嘢咯。以前嘅固有嘅盟友都反轉槍頭，即係好似加拿大卡尼咁樣，擺到明同你開拖㗎啦。咁你即係你不仁我不義咁樣，咁人哋懟翻你咁點先？咁你美國你頂唔頂得住啊？美國係好需要入口嘅喎，啲資源類啊各樣嘢都。咁你真係你又開人拖，人哋開翻你拖，咁你又叫人啲廠過晒嚟啦，咁人哋個資源又開你拖嘅話，咁啲廠點過嚟啫？咁點算咧？咁啊，等你諗清楚好喎個影響，唔好話唔公平，咁你又要打人先得㗎。如比如歐洲收某樣20%，咁應該收翻20%，冇理由你收我，我唔俾你收翻。係嘅，但係喺個貿易嘅世界咧，即係永恆嘅定律咧，就係 comparative advantage 嚟嘅。OK 咁你話咩對等咧？你會唔會計埋 comparative advantage 去變成對等咧？咁件事就好麻煩嘅喎。即係你要呢個 basic 嘅經濟嘅術語嚟嘅啫。comparative advantage 同埋 absolute advantage。咁你我會唔會將個關稅將個 comparative advantage 揀扭到加埋嗰個成本嗰個生產成本關稅落埋喺生產成本，由一個 comparative advantage 變成一個 absolute advantage 咧？咁啊真係唔知啊！即係譬如我打你嘅關稅，要由 comparative 變做 absolute 嘅，我打你嘅關稅好麻煩你我淨係打你唔得㗎，你不如打重我其他嗰啲，咁啊變成一個 absolute 嘅 advantage 咧，即係會唔會變成咁咧？就真係即係佢個算盤係咪咁樣計啊？真係唔知啊！咁你話你打我，我打你，正常嘅 OK 嘅冇問題嘅，咁啊以牙還牙咁啊梗㗎啦，係咪先？咁但係你個貿易嘅世界講緊 comparative advantage 㗎嘛即係呢啲我生產呢樣嘢 opportunity cost 係細嘅，你生產嗰樣嘢 opportunity cost 係細嘅，咁不如你做一樣嘢，我做呢樣嘢，咁我同你換啊，咁咪得咯，咁係最即係喺個地球 resources 嚟講係一個最 efficient 嘅位嚟嘅。我啱講嘅嘢就係話咧，大家 opportunity cost 唔好咁計啦。總之我關稅計埋落去即係好複雜嘅呢樣嘢咁希望你明白啦所以個問題個核心問題都唔知佢想點，都唔知佢諗緊乜，咁嘅點去估佢究竟對等個對等係乜嘢咧？Apple to Apple 啊，還是係乜嘢咧？就唔知咩叫對等啊嘛。咁同埋你其實喺個貿易嘅世界裏邊咧，你好難對等嘅，即係話你打我架車20% 關稅，我而家打翻你架車20% 關稅，好對等啦。車2020，
咁但係你知道貿易嘅世界冇一架車係 identical 噶嘛，係咪先？即係除非你嘅車同佢嘅車係一模一樣嘅做出嚟，各樣嘢顏色各樣一模一樣嘅，咁就話啫。咁唔係噶嘛，係咪？咁所以你可能對等，尤其是做架車嘅過程當中咧，最大問題就係我喺美國做架車，哦呢樣嘢我要入口嘅，呢樣嘢我自供嘅，OK 得啦。咁佢嗰邊做架車咧，哦佢嗰啲咧就入口仲多嘅，或者入口好少嘅，全部都係自給自足，自己揼製架車出嚟㗎啦，唔使入口嘅。咁條數就唔係我20%打你，你20%打我咁簡單㗎嘛。佢哋大陸 highway 可以行到，我朋友個女嗰次車住我坐喺思域仔，佢都揸到呢個速度，我坐喺後面係咁震，真係一炒就玩完，太快啦！你120太犀利，好似琴日嗰架好似110樓上，110至120，太激啦呢啲。2268批股啊，我藥明合聯2268批股，我股東通過大宗交易折價募資近3億元，嗰啲真係唔係先舊後新喎咁樣，唔係先舊後新喎，唔係先舊後新就樣衰少少喎，幾多錢啊？睇下先。42個幾，我都未穿過招股價。咦，咁我夠睇呢句，佢就唔係先舊後新嘅。冇喐過喎，最奇特嘅咧就係呢個關稅戰嘅過程當中咧，個美金冇喐過，個外匯市場咧就靜到拍烏蠅咁樣喎。啊，啲股市又都叫做窄幅嘅嘣嘣嘣嘣咁樣，但係個匯市啊真係佢連個窄幅都冇埋喎，真係奇怪喎。咁雪佛龍係油公司嚟嘅咩？係啊，嗰隻雪佛蘭啊嘛，大家知我講緊咩十字嗰個標誌啊，嗰個美國車啊。Nvidia 其實同小米批股差唔多，俾咗貨你賣嗰個，唔通真係覺得賺得多，留俾下家賺咩？賣嗰個唔通真係覺得賺得多，留俾下家賺咩？唔係嘅，即係你批股唔係咁嘅世界嘅，唔可以咁諗。即係我作為一間公司，就小米咁大間公司，basic 嘅 accounting principle 咧就係叫 ongoing concern 嘅，即係唔係話我批俾你啊，哇！我賺夠啦，我俾你咩？睬你都傻啦，或者未賺夠啊咁樣唔得嘅，唔得嘅，因為你係上市公司，你尤其是咁大嘅一間公司咧，你有個國際投資者嘅責任喺度，即係唔係淨係講緊個 social responsibility 嚇，係一個 investing community 嘅 responsibility 嚟嘅嚇，即係其實好主要嘅。你呢啲嘢係其實好多年前阿成哥教我哋嘅嚇，即係對投資者係有個 responsibility。咁啊，當然唔係講你哋啲咩散戶投資者啦，梗係講最大嗰啲啦，係咪？即係一間公司可以溫幾十年，個股價可以一路成長上去，當然 management 好重要啦。而嗰班基金點樣去培植仔出嚟，都非常之緊要嘅。OK，佢要貨你唔俾佢，佢下次唔蘇你嚇。基金係好惡嘅，有啲基金好鬼惡嘅，真係嘅。咁你即係佢要，你就要俾佢嘅。就算你話哇，譬如雷軍話喂50幾蚊俾貨你啊，我覺得呢隻我隻值100蚊嘅喎，唔掂嘅喎，唔得嘅喎咁樣。咁傾多兩傾，你唔俾貨我就下次唔侵你玩啊！嗰陣時咧有一間公司咧，我覺得呢間可以開名就係英軍，就係咁樣。嗰陣時咧，即係香港華資或者係尤其是港資啊，即係叫華資啊嗰陣時嚇，港資嗰啲家族式嗰啲咧，就永遠咧你個股價譬如10蚊啦，佢覺得值100蚊。
值100蚊。你同我講話俾10蚊俾啲嚟啦，我值100蚊，你100蚊買啊？哇！我喺街度買都係10蚊啫，你值100蚊，即係你要一個好大嘅 reason 先令到覺得你值100蚊，何況條街賣緊10蚊，咁所以就唔傾㗎啦，呢啲唔傾。跟住你會發覺英軍咩 number 都唔記得咗，41號嚇，唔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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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你見到英軍個股價都係咁樣，都係咁樣嘅，冇神冇氣嘅。以前英軍係大公司嚟嘅，即係恒指裏邊大嘢嚟嘅。咁因為即係啲基金已經，講緊見你20蚊叫你批啲嚟，你又話60蚊嚇，見你30蚊批啲嚟，你又話120蚊，唔玩啦。咁啊跟住就冇咗個人氣㗎啦。呢個好緊要，即係香港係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啊嘛，曾經基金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地位嘅，好重要。所以就唔係話個管理層睇個股價，我批幾我先至肯批。你批俾街就唔同啦，你批俾嗰啲嘅人就唔同，因為你要同佢拗咁，所以話個 pitch book 好大本㗎，即係你寫到好行㗎，即係你要好有 reasons。我呢個價so far as long as 可能就係個市價嘅啫，你都要講得好犀利嘅，對個願景嗰份嘢寫得好激烈嘅，就算喺市價。即係唔係話我寫得好勁，我50蚊嘅股價，我想60蚊賣俾你，唔係啊，50蚊嘅股價，我講48蚊賣俾你，我都要寫得好勁好勁，因為要你入局嘅咁解，好難做嘅，因為 ECM 做到滅，即係香港做到滅絕咁滯就咁解，好難做。老鋪黃金啲貨咁集中，咪又係一隻，係我唔敢掂啊！老鋪黃金。長遠要技術定策略，一定係策略。NDX 應該走入電視啲 credit market 好似好緊，都係啊，只要美國以後所有嘢都自己做生產，工資成本高，物價高，熟練技術工人不足，工會權力大，等死。呢樣嘢大家都諗咗，我都講啊，你個勞工市場，你會碾死你自己嗰個通脹嚇，咁點算咧？你尋日都話啦，你打鋼材、打鋁嘅呢啲原材料嘅關稅。咁你美國嘅生產係咪可以配合到咧？你真係 drill baby drill，你真係 drill 到而家 drill 到咩出嚟啊？你鋼一樣啫嘛，你話搣熔啊鋁生產，你估咁易咩？唔係咁易噶嘛嚇。咁但係你又打咗人哋關稅喎，咁你又叫啲人啲工廠走入嚟喎，入咗嚟之後你又打佢嗰啲原材料嘅關稅，咁唔掂喎，條數真係好唔襟計嘅喎。1299友邦我麻麻地喎，真係我覺得可免則免噃，俾得貨你係啦。你要知道咧，其實香港個市場咧，個批股嘅市場咧係好多年㗎啦，20-30年嘅批股市場㗎啦。咁呢個批股市場裏邊咧，其實香港嘅批股市場好 sophisticated 嘅，好複雜嘅，即係好專業化嘅，即係唔係話割韭菜啊乜乜乜啊咁緊，當然會有割韭菜嘅成分喺度啦。但係我哋撇除呢個割韭菜嘅動機咧，其實香港個批股市場喺成個亞洲甚至乎全世界嚟講咧，係一個最 sophisticated 嘅市場嚟嘅。係啦，當年係好引以為傲嘅一個批股市場嚟嘅，即係咁講咧，就國內就叫做即係唔係叫國內啦，即係嘅地方嘅即係2次、3次集資。你諗下外國有幾可有呢啲咁嘅批股啊？冇乜幾多㗎，喺香港係可以做到，即係第2次、第3次集資喺香港真係獨有。因為點解咧？因為香港 so call 以前都仲係叫國際金融中心嘅時候咧，好多基金喺度，好多基金喺你身邊嗰度氹氹轉菊花園，佢有佢嘅需求嘅，即係佢要想買啲乜嘢，佢想你幫佢手做啲乜嘢，你就同間公司可以 fulfill 到佢哋嘅需求，咁先至拍得到嘅。
所以你唔好睇少啲大嘅批股，唔係咁簡單，唔係咁易做嘅，冇你哋想象中。割韭菜啫嘛，割韭菜可以解釋到世上99%嘅嘢嘅。不過呢啲解釋全部係俾啲韭菜聽嘅啫。點解批股啊？割韭菜，咁你話係啦，割韭菜咯，因為你係本身一棵韭菜啊嘛，係咪？好，我係 break 一 break 先，跟住就到清姐嘅 UBS 環節。免責聲明 ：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為不保證絕對無誤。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本公司概不負責。同時 ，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只可作為參考之用，並不構成要約、招攬、邀請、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自行作出投資決定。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嘉賓、編輯及記者無關。同時 ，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